大家好，又係我半邊大叔講 3D 打印。咁講返繼續琴日個 NFV V3 Plus 嘅問題，琴日我咪話，琴日我有條片拍咗出嚟嘅。咁你應該睇到打印嗰陣時咧，用黑色打印、黑色線材 PLA 打印嗰陣時咧，見到底板即係手層打得好肉酸嘅，出啲唔出啲，斷斷續續咁樣搞到好難搞。跟住我又換呢樣換嗰樣，換晒啲嘢都搞唔掂，係咩事？問客服又唔知咩事。跟住最後諗下試下諗住換卷線啦，正常唔關事嘅，線材就 PLA， 大家都係同一間廠同一個地方買嘅，冇可能會換咗卷線會好啲㗎。跟住我諗住試下啦，搏一搏啦，反正我咩都換晒啦，噴嘴又換咗，擠出機又拆過出嚟啦。咁睇冇事嘅，咁最後真係真係換咗卷線就冇問題。你睇下而家正常嘅打印，因為黑色有問題嗰卷黑色線 PLA， 呢卷又係 PLA， 同一間公司買嘅，同一個地方同一隻料，同一個人買嘅，但係換咗條線就冇問題啦，打出嚟係好順暢嘅。就係黑色唔知點解就斷斷續續。就我懷疑佢黑色，因為你做線材咧，如果你有顏色咧，係要加啲色母落去嘅，一粒粒嗰啲色。如果你紅色要加啲色母落去，一粒粒嘅，類似膠嘅物體溶落去咧，咁你卷線就會變咗紅色啊、藍色啊。你白色係唔使加色母噶嘛。我懷疑佢啲黑色色母係有雜質喺度啊，所以溶嗰陣時咧溶得唔好啊。因為你好簡單啫嘛，擠出機淨係加熱，咁溶咗啲料，咁啊擠出嚟啫。咁點解一個擠得唔暢順，斷斷續續，白色嘅擠得暢順咧？應該係出咗喺啲料身上。黑色咧係用色母嘅，黑色色母粒裡面有雜質，所以溶出嚟咧，可能個噴嘴咧就溶得唔好啊，所以就會斷斷續續啊。唔知佢啲加咗啲咩雜質落去啊？因為白色係唔需要加色母噶嘛。咁而家換咗啦，咁啊解決咗個問題啦。跟住接踵而來就到 high 啦，我呢個 high 出問題啦。咁咧 high 我真係第一次出事嘅，都唔係出事嘅，其實好小事啫，卡料。咁但係對於你普通我用創想三維 K1C 啊，譬如 NFV V3 呢啲咧換，即係你拆個擠出機出嚟好簡單嘅，因為佢卡咗料喺裏面啊，卡咗條料喺裏面。咁大家需要注意下啦，卡料點解會卡料喺裏面咧？一定要注意喎，因為咧其他機換噴頭或者拆個擠出機出嚟係拆幾粒螺絲嘅啫，係 high 係換噴頭係特別麻撚煩嘅，即係拆好多嘢，你裝翻上去又係好多嘢，所以你盡量都唔好俾佢卡線或者俾佢食咗條線或者塞噴咗，盡量都唔好俾佢有咁情況出現咯。咁預防辦法之一咧，就係將我哋每一卷線咧，攞卷線嚟做實驗先。等啊！好似啲卷線咁啦，咁撚大卷線啦。其實創想三維都戇鳩嘅，你 NFV Plus 呢個你換，有乜理由啲線大家都 PLA， 你用唔撚到嗰隻線黑色唔得，要用白色嘅。正常有啲雜質係冇問題㗎啦，你咁即係做得唔好咯，我覺得。咁你大家用線咧，用到最尾咧，佢會有個係啦，用到最尾咩？睇咗呢度有條線突出嚟嘅，最尾嚟㗎，嗰個頭位嚟嘅。盡量咧喺佢打印到最尾嗰陣時咧，剪咗個頭去。如果唔係咧，去到呢個位咧，佢翹咗咧，食到最尾咧，一定棘撚住喺裏面，食撚住咗喺擠出機度。到時你又要拆個擠出機，拆啲齒輪出嚟搞。你其他頭啊，好似呢啲 NFV 拆頭好撚容易搞，你 high 真係拆好撚多線，睇下幾撚多線啊！哇！側邊又有，
螺絲都6、7粒喎，呢度淨喺外面都，即係盡量唔好俾佢食線。我而家呢部Hi 咧用咗3、4個月啦，都未試過卡線嘅，好順嘅。今日係第一次用咗3、4個月，第一次卡線，個頭都係個 cheap 頭嚟嘅。佢呢個係原廠頭，我買翻嚟到而家用到而家未換過，都係 cheap 頭嚟嘅，未卡過線嘅佢。係今次我唔記得戒咗個頭佢用到最尾啊，咁佢入去咪卡住咗裏面咯，咁我咪拆佢咯，咁咪頭撚痛咯。最麻煩喺呢度啊！拆擠出機掹啲線啊，你要記住啲線，一係就上網睇住嚟做。係啊，因為佢拆擠出機係有啲步驟要記得，啲線點樣擺，啲線點樣擺啊，係啊，裏面啲齒輪點樣裝啊。因為有時你裝咧，我啱啱裝嗰啲就係嗰個戒刀，即係 cut 線嗰個戒刀彈咗出嚟，跟住我研究點樣裝翻落去。因為佢呢粒磁石咧，好容易會你拆齒輪嗰時甩出嚟嘅，把刀又係會甩出嚟嘅。咁啊要記住咯，啲位置你要記住，螺絲又係點樣拆啫？因為我拆咗啦，我唔想再重拍多一次條片。啱啱我唔記得拍片，因為拆呢啲擠出機又需要有啲步驟嘅。拆完你識得裝翻落去先得嘅，因為佢都幾複雜，啲線都我拆咁多擠出機出嚟咧，咁多牌子得佢創上3維 Hi 呢個係最撚麻煩，最撚多步驟，換個頭都係比較麻煩啲嘅。不過雖然佢就好少卡線嘅機會，好機率比較低啲，好順，因為佢打開一路都好順。咁啊呢樣嘢就可以原諒。係啊，咁我而家啱啱就拆咗出嚟。咁裏面卡呢啲線我都亦都掹翻出嚟啦。呢個就係個電機咯，電機呢個齒輪，佢啲屌啦螺絲啊，係啊，一長一短嘅，因為你要分開個電機同埋個齒輪呢嚿嘢，先可以拆到出嚟嘅。咁個位置啊、左右啊，你要記得點樣擺，即係唔好亂擺。即係擺錯咗，你又要拆翻出嚟，又要重新安翻擺翻正個位，好撚麻煩。同埋唔好太大力，嗰啲線位啊 ，K1C 又係咁樣㗎，佢裏面好撚用陰鳩到你㗎。佢裏面嗰啲線咧，尤其是佢個電機會吊住喺度吊吊揈嘅，即係靠條線吊吊揈唔得㗎。你一定要揾嘢頂，譬如 K1C， 例如 K1C 咁啊。你拆咗個電機，佢就會喺度吊吊揈啊！你千祈唔好俾佢吊吊揈，長期落去咧，一斷就冇得救，因為佢幼撚到你連點焊都點唔翻落，一定要買個新嘅。咁啊，盡量拆咗出嚟之後咧，你個電機同埋呢嚿嘢，盡量揾嘢擺高啲，連住喺呢個，盡量揾嘢擺喺上面頂住，唔好等佢吊吊揈2、3次就斷㗎啦。我就係斷過幾次，換過幾次電機啊。以前 K1C 我都咁啊，一定要唔好俾佢吊吊揈咯。拆咗啲線先，同埋啲線啊點樣跟啊，點樣走位啊，你要知道。我見到有條呢個，你見到啲線咧，有啲位咧，點解要攝落去？點解要攝落去呢個位度咧？呢個噏位啊，一定要攝㗎。如果你唔求撚其唔撚攝咧，真係裝唔翻落去，差少少嘅。一定要噏翻落去先至可以吸翻落去，你先裝得到啊。同埋喺左右對稱，即係呢個電機唔係話求撚其，因為你睇落去好似一撚樣啫嘛，冇所謂啊。佢有分左右㗎嘛條線，係啊，你唔好調撚住嚟裝，上撚到去裝咗唔撚啱，你又拆翻落嚟，好撚戇鳩啊！我而家呢度搞咗成半粒鐘，啱啱整完之後，而家裝翻上去，係啊，下次我再拍翻條詳細啲嘅片出嚟，話俾大家聽點樣去拆翻出嚟，即係逐步話俾大家聽點樣拆，點樣裝翻上去啊！
因為尤其是對我嚟講啲咁精細嘅動作咧，即係拆螺絲裝上去係特別麻煩，因為我嘅左手係控制唔到嘛，我淨係得隻右手做到嘢。咁對於我嚟講，做呢啲係特別麻煩嘅。我真係屌佢老母，床上三圍一仆街嚟嘅。不過佢又抵用，咁我先 keep 住用佢啫嘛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下次再拍條片俾大家睇點樣裝翻擠水機落去。即係如果卡線，因為你 K1C 啊，其他嗰啲 NFV 隻同 K1C 個頭係同一款嘅。咁啊，易拆好多嗰啲頭，但係佢呢一個頭咧就難拆好多啦，同 K2 一撚樣嘢係咁撚難拆。K2 好似都係咁，K2 好似同佢一樣咁嘅設計嘅，都係好難拆嘅。我唔明點解佢要整撚到咁撚搞笑嘅，即係你人哋托足嗰啲快拆頭幾撚容易拆啊！即係換噴嘴一拆一掹就係啦。你老味你創兩三圍換個頭都要拆兩，你知唔知換噴嘴要拆2把風扇，拆撚咗落嚟，仲要加熱你先至扭到落嚟，好撚戇鳩。你又要加熱喎，但係你嗰條扭嗰條匙咧，嗰條七字匙咧，佢一路發熱咧，你越扭越撚熱㗎，好撚戇鳩㗎。佢發熱嘅原因咧，就因為點解要 keep 撚住熱住先可以換咧？就因為用咗你噴嘴側邊啲舊嗰啲膠啊，嗰啲 PLA 嗰啲膠、線材嗰啲啊，有時會黐咗側邊㗎嘛。咁你扭嗰陣時咪食撚住咗，所以一定要加熱你先至扭到出嚟。你夾硬扭都得，有機會得，有機會唔得咯。但係有機會扭爛。其實佢個設計係戇鳩咯，一句講晒。係咁多啦，好，咁大家下次再傾，拜拜。